各位觀眾嚟到講人講事，恭喜發財啊！點解咧着呢件黃色嘅黃袍加身咧？即係要恭喜阿楊岳橋佢贏咗嘅。咁本來咧我咧就約佢做訪問嘅，咁但係咧當然啦，佢就俾好多即係台都請晒啦，咁亦都即係無謂辛苦佢啦。咁啊等佢繼續好好地為我哋香港人服務啦。咁就仲有幾個月時間，咁希望佢喺呢幾個月盡量幫我哋爭取做多啲嘢。咁就希望立法會9月嘅選舉佢都選到啦。咁就喺我自己個人認為咧，都係即係喺咁多個選舉之中，我之前都係拍咗㗎啦，已經即係自己嘅評論咧都係即係想楊岳橋贏嘅。但係咧睇到嗰個周浩鼎咧，哇輸得真係都幾慘嘅，真係佢其實唔係輸好多，輸1萬票。咁點解輸1萬票咧？其實呢1萬票佢其實應該攞到嘅，咁但係好似即係聽聞就好似話鄉事派唔支持佢咁樣，哇！真係所以咧，你哋9月嘅選舉咧係要好小心㗎，因為咧佢喺呢段期間咧，我相信咧佢會盡量去即係唔好話翳啦，又唔好話擦鞋啦，即係盡量去即係睇下即係用上面嘅壓力而家嗰個叫做林鄭係嘛？嗰個本來係好相貌嘅，即係相由心生，而家相都變咗啦。咁我又睇到佢咧有少少鬥雞眼啦，咁同埋咧我睇佢應該要睇下醫生啦，佢有啲甲狀腺啦，成隻眼珠唔知右眼左眼好似就係左眼，成隻眼珠咧眼球都突咗出嚟，係太辛苦啦。林鄭司長你應該休息下啦，我諗你應該退休啦。咁咧我驚佢咧喺退休之前咧。即係揾可能林鄭或者CY咁令到鄉事派咧，好啦幫翻佢啦，咁咧就變咗大件事啦。咁就即係個議席咧，你就難攞唔緊要啊。我驚佢哋即係會即係盡量去幫佢手攞多幾個議席，或者即係你好似例如嗰個哪吒，我唔記得佢叫咩名，方國珊，佢都。如果將啲票源再谷翻多啲俾方國珊咧，就可能就會有最少都有2個議席，即係唔好以為楊岳橋你諗住16萬票咧，喺呢次咧，即係我唔係話我私底下發功我連我自己阿爸冇來往噶啦，因為佢娶咗個二奶啦，咁就變咗我嗰個叫細媽啦，我真係冇來往幾年噶啦已經。我都真係發功要打電話俾佢哋，因為我老豆已經坐輪椅㗎啦。咁咧，我叫我啲同父異母嘅細佬妹咧，全部推老豆落去，即係揾輪椅推佢落去。咁咧就去投票，咁咧就好，佢哋都好聽話，咁一家咧都去咗投票。咁咧仲有咧，佢哋喺嗰度讀書啊嘛，咁好多同學都喺嗰度住，同埋好多街坊啦，因為佢住嗰啲公共屋邨嚟嘅。咁咧，所有屋邨咧，咁即係聽佢哋講，都揾咗幾十人去投票。咁我都好多謝佢哋，首先多謝佢哋先啦。即係雖然同父異母同埋我反對包二奶，咁但係咧都既成事實啦。我啲細佬妹都即係同父異母都過20歲啦，個個都咁即係冇辦法啦。即係為咗呢次，即係楊岳橋唔可以輸嘅，咁即係出賣咗自己親情，但係都講就講啫，咁佢有權都唔聽我話嘅，佢有權唔投嘅，係咪先？我話想請佢哋飲餐茶嘅，咁佢哋都好即係好有骨氣嘅，咁自己投完票咧，推完我爸爸去投票咧，咁自己走咗去飲茶，咁影晒佢哋投票啲相即係飲茶啲相嗰啲俾我睇，咁證明佢哋都有去投票，咁我都好多謝佢哋，咁令到楊岳橋即係成功去即係多得嗰幾十票，得嗰幾十票啦。咁我私底下又喺 Facebook 希望我啲支持我啲即係10個8個 fans 都去投票啦。咁我亦都咧呼籲埋咧，因為我仔喺將軍澳唔知邊間第1張永慶保良局嗰度讀嘅，咁佢好多同學喺嗰邊住嘅，咁佢亦都叫啲仔叫啲同學發工一齊，咁就去投票咯，叫埋屋企人。咁所以咧我都即係好開心，能夠即係啲仔啲同學仲記得我咯。咁我就希望楊岳橋繼續努力，同埋咧就唔好俾啲人咧，即係唔係楊岳橋俾啲人係我哋泛民咧，唔好俾啲人搞散晒咯。即係好似例如區議會咁，我就俾人
踢出咗我唔係泛民啦已經。咁啊，我啊真係唔知係咪建制啦，即係建制又唔認我，泛民唔認我都幾慘啊，兩面唔係人啊嚇。咁咧都唔緊要㗎。其實我做人，你如果識我嘅人咧，咁啊知道我人係即係好隨和嘅啫。唔識我咧，哇好串嘅呢個女人。咁我都係好串嘅，因為我唔求你嗰有乜好即係要同你打招呼，好同你傾偈啫。即係如果你好嘅，我比你更加好咯。即係好似楊岳橋咁。佢都好識做嘅，叫佢嚟訪問即刻嚟係嘛？咁即係唔係話你嚟做訪問我就要去幫你拉票？咁即係大家俾面派對咯，呢個世界係嘛？即係你招職嘅，好似梁家傑咁，即係明明識佢老豆嘅，講到佢都即係夠膽，即係係咩講我老豆咩咁？佢老豆未死嗰陣時，着到黃色西裝噶嘛，即係成日都嚟我哋鋪頭傾偈噶嘛。咁我話啊，識你爸爸嘅喎，係咩？我爸爸？我係啊，成日着到西裝好靚啊，有時着到米色啊，有時着到黃色啊咁，係咩？即係呢啲咪唔識做嘅議員咯，識做人嘅議員，冇粵語又未咁咯。即係我哋咁噏得嘅，即係 EETV，佢都即係揾司機車佢嚟做訪問。嗱呢啲咪即係政治手腕叻咯。做政治家係要咁樣嘅，其實真係，即係好似我唔係政治家啦，好簡單。即係我係一個師奶。我能夠呢頭選完我搭住梁美芬，係咪？呢頭選完我搭住白韻琴，係咪啊？選舉啫嘛，唔係贏就輸㗎啦，唔需要咁緊張㗎。咁好啦，都唔講咁多啦。咁就祝阿楊岳橋開開心心，咁咧就順順利利，希望9月繼續連任成功。多謝各位。